大家好，又係我 Alan 啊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，究竟香港以前有幾咁繽紛呢？咁點解講呢個話題呢？就係見到大富豪，咁一開張就俾人掃場，咁我有啲感慨啫。大富豪我都落過幾次，咁通常都係陪啲 uncle 去，有一次陪我老豆去嘅。咁我自己玩就唔會去嗰個場嘅，因為都唔係好啱我玩嘅，因為我嗰陣時小鮮肉啦。咁大富豪啲女嗰陣時都算係姐姐嘅，因為我嗰陣時嘅年紀嚟講啊，咁我就中意去對面嗰間，即係華茂戲院嗰個位置，嗰度有間叫做尖東輝煌嘅，咁我就去嗰間夜總會多，因為我喺嗰度沉咗船嘅，咁啊個個月咁都成份糧都係使晒落去嘅。咁嗰陣時係真係夜繽紛嘅，即係唔使你點樣宣傳啊，嗌咩口號啊，你去邊都爆嘅。落 disco 哦爆咗喎，啲人喺門口排晒隊，跟住哦轉場去 Night Club，Night Club 都冇房喎，爆晒喎。好啦，去食嘢嚟食嘢又揾唔到位，跟住唉去唱 K 咯，可能唱 K 係先係最後目的地，即係嗰陣時係經常係因為喂冇位 full 咗，改變行程。哦，嗰度差人查緊牌，跟住我哋又落酒吧。哦，嗰邊 full 咗，我哋就去卡拉 OK，即係經常係會轉 plan 啊，講唔埋嘅。但係總有地方俾你玩嘅。嗰陣時係3歲至80歲都有個地方俾你落腳㗎，即係年紀大少少嗰啲啦，就中意去油麻地佐敦嗰頭就有啲 night club 係服侍佢哋嘅。咁啊啲魚蛋場啊，咁同埋啲唱老歌嗰啲啊，即係朱咪咪嗰啲啦，咁個咪喺嗰啲場咯。咁有啲40、50歲啊，50、60歲嗰啲就喺嗰頭玩嘅。咁遊客呢，啲鬼佬呢，就去老蘭或者尖沙咀嘅嗰啲無上巴多嘅。嗰陣時有脫衣舞噶嘛，香港都多嘅嗰陣時，尖沙咀都好似有2、3間。咁有啲女仔呢，就中意去鴨巴嘅，嗰陣時尖沙咀、九龍城都有鴨巴嘅，咁啊樓上巴嚟嘅。嗰啲係你知訂咁知窿路咁啊，知道邊度有得玩咯。即係佢唔會喺地下整個招牌出嚟，喂樓上有鴨仔咁樣，即係熟客或者有人帶你去，咁你先知道嗰度係喂有呢啲嘢玩喎。通常有紮太仔喺度為你服務咯，即係其實好似即係拉級咁啫嘛，不過佢係服侍女性嘅。咁我哋去嗰啲夜總會呢，就服侍男人嘅。嗰陣時嘅夜生活，早知就照顧周到啦。3歲至80歲，總有個地方啱你玩嘅。話分兩頭，其實嗰陣時可能，喂，周圍都有啲類似古惑仔嘅物體喺度聚集啊，或者亂群結黨成班人喺度啊。但係嗰陣時嘅香港嗰個治安呢，係100%係好過而家嘅。即係雖然係周圍都有啲好似唔正經嘅人聚集，但係嗰陣時周街斬人啊，周街打人啊，老笠啊，搶劫啊，呢啲係少之又少嘅。就算你話南亞裔嗰陣時有冇去打劫金鋪啊、標鋪啊，呢啲都係少之又少嘅。因為佢哋嗰陣時都揾到食，譬如呢條街成條街佢哋泊車嘅，啲咪標佢哋入晒嘅。喂，你唔好睇少嗰度，喂，一架車100幾十，喂，成日24小時，佢哋入晒標泊晒車，其實嗰條數都好襟計啊，夠養活一棚人㗎啦。咁佢哋揾到食嘅就唔會周圍搞搞震啦。打劫金鋪，你估佢唔知會俾人拉㗎？係諗到冇得諗先鋌而走險啫。咁10年打後啦，咁2000年打後啦，即係挨住10年咁上下啦，咁就開始對啲夜場趕盡殺絕嘅啦。咁啲大型嘅 disco 啊，大型嘅夜總會啊，大型嘅酒吧啊，首當其衝啦，執得嘅都執噶啦。咁過咗10年打後呢，咁啊直頭所餘無幾添。即係你就算有 disco 喺度嘅，都係啲上樓可能得2、3千尺啊，細細間得2、3間房嗰啲長仔咯，嗰啲私竇咯。咁你話想揾翻好似尖沙咀啊、灣仔啊嗰啲過萬尺嘅大場呢，咁其實已經喺香港絕咗跡㗎啦。咁搞完啲大場之後呢，就開始搞啲細場啦。咁你嗰間嘢
平時旺場嘅，出邊成日有人聚集嘅，咁你撲硬街，因為佢就係唔想你聚集啫嘛。你間嘢多人去嘅，成日有人喺門口等嘅，咁咪撲街咯。日日嚟掃你場，查你牌，整到你冇癮啊！咁自己會執噶啦。就係咁，香港從90年代燈火通明、夜夜笙歌嘅年代呢，就喺2010年打後啦，咁啊全部結束啦。咁啊，從此香港不再繽紛啦。喂，依家難得有投資者肯抌嚿錢出嚟，好似話抌咗1億啊，投資呢個新嘅大富豪。咁人哋抌嚿錢出嚟搞呢個場，人哋擺明就係而家想行條正經嘅路線嘅。學生歡迎嚟飲咖啡，歡迎啲上咗年紀嘅嚟懷緬下打下卡，或者公司可以喺度搞個 gathering 啊，租個場搞活動又得。喂，人哋都擺明居馬轉型，唔係行呢個夜總會嗰條路線嘅啦，即係搞一個多元化，你當係 party room 又好，一個場地俾你哋 gathering 又好啦。咁早知人哋係想從良啦。即係唔係以前嗰間大富豪啦，咁你都要搞鳩人嘅，咁你其實想點呢？即係拗撚晒頭。你呢頭又話要夜繽紛，日夜都繽紛，吸引遊客。你哋諗咗啲咩屎橋出嚟吸引遊客啊？嚟嚟去去嗰幾味，唔係放煙花又無人機，跟住又篤魚蛋咁樣，繽紛經濟係嘛？屌你乜？你靠你嗰班人去振興經濟，撲咗街啦！人哋而家難得自發性。擺得明知道蝕錢㗎啦，都揞夠錢出嚟，諗住搞起佢啦，搞得到就有運啦，搞唔到咪當喂跌咗咯，都唔怕蝕底啦。你又搞鳩人，咁你係要嚇到啲投資者縮晒腳啦。而家邊個夠膽出嚟再投資呢啲嘢啫？可能有啲潛在嘅投資者見到，喂，如果呢間大富豪做得住，我都係諗住喺隔離嗰度租個幾個鋪位，開翻間巴㗎，咁嗰頭旺啊嘛開始。喂，可能人哋有呢個諗法，喂，而家縮晒腳啦，見到你咁癲狗咁，一開張已經搞啦。人哋正正經經開張，有晒傳媒喺度，正正經經搞個 opening 啫，你都帶隊人去，即係正如人哋80歲大壽咁。喂，個個都銀髮族㗎啦，坐喺度嗰啲，你都要個個查身份證嘅。你講到香港而家咁撚由治及興嘅，冇人聚集啊，冇人搞事啊，冇人煽動啊，你驚乜撚嘢啫？你好驚咩？心虛啊！你唔好搞撚到好似全城政治化咁樣，得唔撚得啫？好多人唔中意呢啲嘢㗎。屌你而家食環署又要滲透一啲條例喺度，邊啲人講嗰啲嘢，你就釘鳩人牌。屌你嗰兩個食客日日嚟幫襯嘅，佢哋係咁講豬講呢啲嘢，關我鳩事啊？咁又話觸犯條例可以釘牌。你冇嚇鳩人啦！成日你搞撚到而家商鋪已經揾唔到食噶啦，開間鋪頭仔又揾唔到食，人哋投資間新場又揾唔到食，你搞鳩人，你搞撚死晒香港，你先安樂過？香港自身本來你唔搞震，就一直都好撚繽紛。香港特色冇鳩晒，全部俾你好啦，摧毀晒啦。跟住你而家又話要攞翻嗰啲嘢出嚟振興夜經濟。你話你咪多鳩魚啊？啲小販俾你趕盡殺絕，嗰啲喂香港文化遺產嚟㗎啦，街邊篤魚蛋嗰啲，屌杯魷魚嗰啲，我覺得文化遺產嚟㗎喎。喂，台灣嘅夜市係佢哋文化遺產，我哋小販當推車仔係香港獨有嘅特色嚟㗎。好啦，九龍城你又話要拆嘅，哇！屌你老母，一定要拆。皇后碼頭嗰啲一定要拆，乜撚都拆。好，拆撚晒啦，跟住又話要還原部分九龍城，跟住俾人參觀，因為阿林峰九龍城就係收得。屌你老母，你咪多鳩魚啊！如果冇呢出戲咁，你又唔還原咯？有你又嘥嚿錢咁樣去還原喎，吸引到幾耐啊？嗰個還原一嚿仔，即係你有少少嘢俾人睇咁，你即係你唔係當嗰個景點啊？你識搞撚笑！如果林峰冇拍嗰出戲咧，嗰出戲唔收得咧？咁嗰度又唔係景點咯喎，即係景唔景點就係因為阿林峰，你話多鳩魚啊！香港其實好撚多特色、獨有嘅嘢，全部都係你哋摧毀㗎。香港以前咩啊？霓虹光管高高掛啊嘛，油尖旺最多係咩啊？燈飾咯，天然嘅燈飾。嗰陣時個個話啲攝影師、遊客個個都喺嗰度打卡嘅，就係影嗰啲霓虹光管。
咁你轉頭就走去拆撚晒佢。喂，你唔好拆晒佢，規管嗰個大細啊！喂，唔可以大過幾多嘅個 size，可能唔可以大過5米乘6米咁樣，即係你限制個 size 啊，或者嗰個安裝啊，要點樣先符合標準啊？如果唔係就拆咗佢啊，咁樣得唔得呢？你唔諗其他方案㗎喎，你永遠喂自己睇唔撚順眼嘅就話消失消失消失。香港好撚多特色俾你睇唔順眼，搞撚掂晒㗎嘛！大排檔啊嘛，大排檔，哇唔撚得，衞生唔得，哇屌你老味，日日搞鳩人，跟住大排檔冇晒，大排檔冇晒，咁其實你而家個領展轉撚晒大排檔，咁加個冷氣，其實咪又係大排檔，不過你裝個冷氣啊嘛，咁可能啲水排水嗰啲你重新裝過，咁整得靚仔啲，咁又係嗰啲嘢，屌你老味，又係嗰個師傅可能，咁有乜分別啫？你特色嗰啲你冇鳩晒。大排檔就係喂嘈冤巴閉啊！啲地盤佬打大赤臘喺度想當年啊，跟住喺度食下煙啊。喂，去到冇位喎，冇位，行張台俾你啊，等陣啊。呢啲大排檔咯，屌靈活變通啊嘛！你係要規管嘅，喂唔俾行出嚟，係幾多張台幾多張台，跟住全部落閘咁樣有晒冷氣，咁嗰啲就咪大排檔啦、茶餐廳啦，屌你！你其實裝個冷氣，跟住要人哋圍封都係屌收貴啲租啫。你趕盡殺絕，搞到香港啲特色冇鳩晒。我啲朋友外國嚟啊，通常即係問佢想食咩呢，都去啊，想食大排檔。以前沙田有一間陳根記都幾出名嘅，咁我以前成日去食噶嘛，細個又喺嗰度食嘅。好啦，你趕人走，跟住趕咗人哋去工廠區嘅，人哋唔做啦。而家人哋去澳洲啊，去咗澳洲冇幾耐啊，已經開分店啦。人哋日日爆撚晒，即係做唔切啊，不知幾受歡迎。你當人哋垃圾趕人哋走，人哋去咗澳洲，而家人哋當佢寶啦，屌你！好多嘢係你自己唔識跟上，你將香港獨有嘅好嘢咁就摧毀晒。咁而家又話要翻啲小販發翻多啲牌俾人，屌你哋叫雞啊！屌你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啊！屌你老味，你做嘢唔諗清楚先嘅喎。哎呀，我而家又中意咁，第二日聽日又唔係咁。你成日五時花六時變，好似扭屎忽花咁嘅，人哋睬你戇鳩啦。呢頭又話要搞好個夜晚經濟，跟住轉頭又走去掃鳩人場，真係唔知你搞乜撚嘢。你成日話啲人北上消費，點解北上消費啊？上面多嘢玩啊嘛。上面至少我戇鳩鳩3點無啦啦肚餓嘅，我落街都揾到嘢食。即係3點你喺條街度逛啊，基本上條條街都有嘢食嘅。香港我試過喺尖沙咀行到去佐敦都冇嘢食，好似死城咁樣樣嘅夜晚。即係你話尖沙咀係遊客區啊，咁叫做最繁榮喺嗰度啦。但係夜晚都好似死城咁嘅。咁你話你憑乜嘢可以留住啲旅客啊？憑乜嘢可以要人哋喺呢度使多啲錢啊？你成日講嗰啲咩爛鳩體育園啊、熊貓經濟啊、景點啊嗰啲，屌你乜嗰啲景點係你自己幻想出嚟，夾硬呃落去嘅咋？即係你話香港人邊會覺得個熊貓嗰個係景點啊？屌你咪海洋公園，我淨係知殘破不堪。20年前去又係嗰扎嘢，早2日去都係嗰扎嘢，屌你老味，錢啊年年都使突啦，唔知使撚咗去邊啊！正常人係唔會去第二次嘅海洋公園，一生人去一次夠噶啦。你去第二次覺得唉中伏，瀨撚咗嘢，即係特登會去睇隻熊貓，去日日去，你死撚咗條心啊！屌有乜唔好睇嘅？人哋大陸嗰啲屌你乜嘢？基本上人哋熊貓就喺個抖音度直播緊，日日喺度直播。人哋屌你咪睇個抖音得啦，使撚睇你啊！屌你要睇熊貓，抖音已經可以實時咁樣，熊貓24小時嘅生活已經睇晒。係你以為哇好撚新嘅熊貓經濟，我唔知熊貓帶動到咩經濟，成日自我幻想，靠你嗰班咁嘅幕僚啊，嗰啲屎橋啊，香港10條命都唔夠死啊！諗到啲咩出嚟啊？你話咁耐以嚟呢幾年啊諗到啲咩出嚟啊？
擺紮花籃喺個會展度啦，唔知做乜鳩啦，送殯咁啦。跟住擺紮氣球喺個海旁嗰度，跟住成日整擺設嘅啫喎。你哋嗰陣人諗嚟諗去都係話圍繞住呢啲，呢度佈設下，屌你呢度整下嗰啲殯儀館嘅擺設，嗰度即係灣仔又整個棺材喺摩天輪隔離咁樣，即係搞嚟搞去，搞埋啲戇鳩嘢，其實幫助到啲咩經濟啊？即係我好想訪問你。邊樣嘢係搞得出出色色嘅？屌你，樣樣嘢踩屎，俾人笑，揞住半邊嘴。即係你靠你嗰陣幕僚諗啲屎橋出嚟，你不如等香港人自由發揮啦。人哋搞嘢好，搞個夜場，你認為唔知人哋係咪搞正經？你咪睇下先咯，覺得唔對路嘅咪走去掃雲牆咯。接到線報，你咪走去搞鳩人咯。人哋屌第一日你已經落去搞埋呢啲嘢啦。黑人憎啊嘛！你話唔係啊，我有捉到個咩洗黑錢，屌你老母！你呢啲藉口嚟嘅啫。你話佢窩藏個罪犯係洗黑錢嘅，我撚都唔信。喂，咁啱嗰條撚樣可能之前踢 call 或者擔保冇去到嘅，轉擔保冇去到嘅，佢俾人出咗窩輪啫。其實洗黑錢而家洗黑錢嘅罪係好啦空泛嘅，即係你有啲數經常來來回回。咁樣，但係你噏唔出係咩用途呢？咁佢已經可以懷疑你洗黑錢，即係正如嗰個咩鬼王咁啫嘛。即係早知佢有啲數你過嚟過去，過嚟過去，佢又呢啲咩嚟㗎？佢已經可以俾條叉處你懷疑你洗黑錢㗎啦。其實碎料嚟嘅啫，即係入唔入罪一件事，但係佢要俾叉處你嘅10萬個藉口，好似嗰個鬼王咁，其實。佢而家將佢拘捕係講緊2020年至2025年，佢同一個人個戶口來往記錄，咁懷疑係涉及一啲贓款啦。咁其實2023年海關嚼過一次嘅喎，嗰個就話佢咩收人哋溝女絕招啊，收錢搞溝女啦，入咗一次罪㗎嘛。咁你入撚咗罪，咁點解嗰陣時唔嚼人哋嗰個2020年開始活躍嗰個戶口呢？因為嗰陣時你未衰多口咯，你而家衰多口，我咪求其揾啲嘢拉撚到你一次咯。即係佢嗰陣時唔搞呢壇嘢，就因為你冇趌鳩佢啊嘛。你而家趌佢嘅，喂，都話要拘捕你10萬個藉口。喂，你而家呢個戶口涉嫌洗黑錢活動，我有理由相信你點點點。佢懷疑啊嘛，你唔一定係有罪㗎，因為你有冇罪唔係佢決定啊嘛，個官決定啊嘛。咁我而家懷疑你點點點差處理，咁你協助調查咯，咁已經可以將你帶返差館啦。即係香港政府未必要即係搞咁多嘢，將所有嘢都咁政治化嘅。其實香港人已經好好噶啦，好自律噶啦。雖然香港人不停俾人削減一啲公共嘅福利，但係又不停俾人加大一啲額外嘅開支喎。例如租金啦、車費啦、罰款啦，喂呢啲就加。睇個醫生攞到日藥都話要加價嘅。好啦，呢邊加價，呢啲加價真係。跟住有一啲本來享用緊嘅福利呢，就全部削減喎。即係一啲小孩嗰啲一年嗰啲書簿津貼啊，幾千蚊，你係 cut 晒人。好啦，人哋未上到樓嘅。未抽到公屋嘅，咁你之前津貼人哋租屋又唔知有幾多錢噶嘛？依家又話冇啦。你搞咁多嘢，香港人都冇出過一句聲。喂，你自己使大都唔關我事噶嘛？唔係因為我哋集體逃稅或者唔交稅搞到你財赤噶嘛？你自己使撚大咗嘅，亂交咁揈嘅，跟住又益下自己人嘅，呢度揈啲益下自己人有啲。跟住又俾人呃啲，咁樣冇鳩晒啊嘛，關我咩事啊？你 cut 自己又唔 cut 喎，你自己又唔減人工喎，你減鳩啲市民嗰啲，哇2蚊車啊嗰啲，屌你細細矮矮嗰啲嘢你就搞，屌你其實我哋已經容忍量好撚高㗎啦，你唔好再搞呢搞路，屌你老乜食環又要搞人哋食肆唔俾講嘢，又話要屌你老乜留意身邊嘅人，你自己政治上路唔好搞撚到全民恐慌得唔撚得啊？火都嚟撚埋，你自己理財不善，屌你老母俾人呃晒嗰啲錢，
你又要市民幫你埋單，你淨係嗰個乜撚嘢100%擔保貸款，俾人撚咗冇1000億啊，都幾百億啦。同一班人同一個地址可以你3次嘅，你話你收唔收家？同一紮人嘅喎，跟住填過另外一份 form，又係嗰班人原班人馬，屌你幾次你先知嘅，抵唔撚抵死？喂，你話點解啲人唔去人咧？人，喂，坐2-3年虛假文書，屌你！但係而家講緊嘅錢係一嚟就1000幾百萬嘅咯喎，打劫金鋪都冇咁好運啦。你製造呢啲漏洞出嚟，搞到啲人一窩蜂咁去鳩嗰個基金嗰啲錢。喂，你仲懵然不知喎？你知唔知淨係呢個100%擔保所拘捕嘅人涉案人士，大家知唔知有幾多啊？其實因為呢個100%擔保貸款涉案嘅人士啊，我諗冇1000個都幾百個，因為呢啲一拉親呢，就係串燒噶啦，即係唔會一個人被捕，一拉親係一班人俾人捕噶，有啲成家人可能成家人老豆老母、家姐細佬、阿哥阿嫂一齊團伙嘅，因為一個人做唔撚到噶嘛，你要填好多名啊，咁要幫佢哋供 MPF 啊，即係要做好撚多嘢出嚟，走政府個流程啊嘛。但係因為嗰個流程好走啊，佢哋唔會 fair check 噶，即係早知你呢啲文件齊，嗰啲文件齊，咁佢就批噶啦。喂，你批親都係1000幾百萬嘅，你唔撚識走人揾個人去嗰間公司睇下噶？屌你政府咁撚多人，你求其揾個 boy 去行下都得嘅啫，視察下係咪啊？銀行去貸款俾人都去睇下嗰層樓有冇喺度啦，係嘛？屌你唔使嘅喎，我話嗰間公司喺度做緊乜撚嘢，嗰間廠幾百人喺度做緊嘢嘅，講嗌嘅咯喎，咁你就批嘅咯喎。屌你望一望使死啊！你全部嘢走去夾一夾嘅，每一單好撚過你喺度成日對嗰啲資料呢個齊唔齊啦？實際睇下間公司喺咪喺度，你至少減少90%嘅損失，全撚部都虛構嘅，好多公司都係。你而家都唔夠膽公佈嗰個100%嗰個成效㗎，哇！究竟幫到幾多間公司可以起死回生啊？100%涉及俾人咗幾多錢，你又唔夠膽講？喂，俾人判咗嗰啲，喂，依個人100%判咗幾多，你又唔夠膽講？呢啲嘢你全部撳住晒㗎，點解啊？收家啊嘛，你知衰啊嘛，搞個咁嘅閪政策出嚟，政府唔會幫你㗎，你自己去問銀行借啦，我擔保，因為你唔擔保，銀行又唔會借。其實人哋美國啊，即係一啲發達國家啦，基本上疫情嗰陣時咧，就會有一啲疫情嘅補貼金俾每一個公民嘅。總之你有身份證就有㗎啦。總之你冇工，因為疫情好撚多人返唔到工啊嘛，你個個月政府出糧俾你，當生活費。咁唯獨香港係冇㗎嘛，咁佢就知道有咁嘅情況，但係又唔想去揞俾你喎，咪諗埋啲縮數。哎呀，你去借啦，你借唔到啊，我擔保你啦。咁其實全部嘢都入晒你數嘅，即係你以為好撚醒目，到頭來咪玩自己。不過都玩唔到你嘅，玩嚟玩去你都係玩鳩啲香港人，因為最終都唔關你事嘅。你嗰條數永遠都係上水嘅，屌你咁多物業係咪先？呢度又劏啲，嗰度又劏啲，嗰度又囤啲地，都唔夠你玩㗎。你知道邊度發展，嗰度又屌你乜種啲花草樹木喺度壓住啲地，咁喂你左袋右袋，左撩右撩，屌你，佢啲錢嚟嚟去撚晒你度，係咪先？即係冇得搞㗎，即係。不過睇住撈尾嗰幾年啦，屌你有天收嘅，你同七仙魚有乜分別啫？一鳩樣都係嗰啲嘢，都係老千。唔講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。一講起呢啲人就冇心機。好啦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